老細，而家有咩優惠啊？依家咧，我哋啱啱接觸抖音，我哋係平時都冇咩優惠㗎。依家啱啱接觸早餐，為了呢個回饋新老客戶，今年咧就第一時間就推出一個88蚊嘅雞子洋山雞生蠔一個套餐，回饋呢個新老客戶。你哋店好似開咗好多年嘞喎。依家係開咗12個年頭啦。88蚊就係有咁大優惠嘅生蠔雞子洋山雞煲辣咧，嗱又有生蠔啦，又有雞子啦，又有2碟雞肉啦，仲有1碟雞骨添喎，連鍋底同埋叉位都同你包埋啦，你話抵唔抵咧？今日特登開車3個鐘嚟到單做呢就揾食，真係一下就同我經驗到啦！呢個雞肉 Q 彈爽滑到，淋上呢個醬汁真係絕啊！而且呢個生蠔啊，鮮到味冇得甩嘅程度，個大飽滿到，滿滿一大胃。嗱，睇一間店鋪好食咧，睇到個印樓就知道啦。你睇依家8點幾幾多人？哇，係咪咧？而且啊，如果你好遠過嚟食嘅話，佢哋仲有免費停車喎。咪話你聽啊，優惠就喺左下角咋，快啲過嚟砌㗎啦！